奇蹟影片啦！犀利啊！奇蹟影片而家好興噶。哇，真係接到啊！但係聽講呢啲片呢，其實係拍咗超過100次，最後先至成功噶。原來係咁，因為夠奇情吸引到好多人睇，所以就叫奇情影片。你講咩話？啊，唔係喎，又講得幾好喎。係咁好啦，我哋一於都試下拍，然後拎俾大家睇。擺喺呢度就應該得啦。我搵到空膠樽啦！哇！大雄，你喺度做咩話？好凍啊，好凍啊！聽住啦，首先由大雄掟個空膠樽過嚟，跟住我就用球棒打個膠樽，再由小夫用紙皮箱接住。收到。奇蹟影片，奇蹟影片，咁就開始啦！嚟得，我嚟噶啦！睇住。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再嚟多一次，好嚟啦！哎呀，好痛！大雄啊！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你諗下話冇佢就拍唔到嘅咧。交俾大雄就永遠都拍唔到落去，你哋調位啦！我嚟噶啦，睇住你。換人，換人，第125次，我哋嚟啦！唉，今次要得啊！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好痛啊！玩夠未啊？幾乎次次失敗都係因為你。失敗成咁都可以算係奇蹟啦。只要一日有大雄喺度，睇怕都唔會有奇蹟出現。如果有人代替佢咁就好啦。我係講真噶，春夫話佢係啊。激氣啊！竟然淨係唔侵我一個玩。睇住你啦，我一定可以拍到比佢哋更加犀利嘅奇蹟影片噶。要掟入去垃圾桶度。唉，會唔會係因為距離太遠呢？一開始不如由容易嘅試起先啦。咁我走先啦。垃圾桶有啲咩問題呀？你話奇蹟影片，聽落好似好好玩喎。如果係咁，我有樣好正嘅法寶啊！奇蹟鏡頭，你只要將佢咁樣就搞掂啦。係咪想拍低將呢嚿紙掟入垃圾桶啊？係啊。好啦，我掟噶啦。喂，你掟咗去邊啊？點樣啊？犀利啊！你只要將呢個鏡頭裝落攝影機度，就可以好似我頭先咁創造奇蹟噶啦。哇！哎呀，唔記得閂翻部機添。食茶點啦！It's miracle！嗱，茶點啊！多謝媽媽。真係犀利啊！係咁，我都搵啲嘢試下。哆啦 A 夢，你幫我拍啦。冇問題呀。哎呀，咩事啊？咁就大件事啦。我哋行啦。冇所謂啦，我一個都得。好啦，要拍翻條犀利嘅片啊！哇！
It's miracle！ 有冇咩得意嘅嘢可以俾我拍呢？啊，呢個應該得喎。It's miracle！ 好，而家係第878次，我哋嚟啦！哇，呢一下靚啊！好，啱晒位，入去啦！你仲要繼續拍啊？計我話不如放棄啦。唔可以啊！我無論如何都要拍到奇蹟影片。搞掂晒，我要踢呢個波過去，啱啱棘住喺個罅位。好啦，我嚟啦！好痛啊！係啊，點會咁嘅？哦，原來係我仲未開機。好啦，今次一定得。搞錯啊！點解又會咁嘅？It's miracle！ 明明係我拍緊片噶嘛！今次一定要得。哦，大雄，係老師啊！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冇啊，我啊，哇，幾好嘢喎！都係換個地方。喂，你哋兩個點搞噶？係你打得太大力啫嘛！你哋仲喺度拍緊啊？咪咁多事啊！你又揸住部機嘅？我要拍一條犀利過所有人嘅奇蹟影片。哦，好啦，再嚟多一次。大雄你真係啊！你拍到好似奇嘅。睇住你啦！我要踢呢個波過去，要射中嗰張長凳，再反彈入個垃圾桶度。好痛啊！我嚟啦！嚟啦，包喺我身上。睇住。It's miracle！ 犀利啊！得咗啦！頭先仲拍得好清楚啊！即係去我屋企用大電視睇翻啦！好主意啊！快啲去啦！喂，點樣啊，大雄？做咩啊？有冇拍到奇蹟影片啊？你呢個法寶完全唔掂啊！但係照道理應該唔會㗎。夠啦，我唔拍啦！大雄啊！大雄，等陣先啊！就算唔踢波都一樣可以拍到奇蹟影片㗎嘛。等我嚟幫你拍啊！都話咗唔拍啦！大雄，你唔好咁講啦。咁樣拍住嘅話，就會好似頭先媽媽咁，好快出現奇蹟。又會咁奇怪嘅，乜嘢都冇發生到。呢個情況，咁奇怪嘅，咩都冇發生嘅，會唔會係部機壞咗呢？It's miracle！ 照咁睇部機冇壞喎，唔通係奇蹟影片？係咧。呢一條片邊度算係奇蹟啊？只係好日常嘅生活啫。呢個正正就係奇蹟嚟啊！你哋再諗下，大雄竟然一直都冇犯過任何錯。你哋有咩得意嘅影片俾我睇呀It's miracle！